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上兩條片咧分別咧講咗咧3嘅乘法同埋6嘅乘法啦。嗱，去到呢個系列咧嘅第6條片咧，今次係會講9嘅乘法。嗱，先睇睇咧乘數表啦。嗱，9乘以1其實即係9嘅1倍啦，咁等於9。9乘以2係得9嘅2倍啦，咁得9加9，咁答案係18。9乘以3當然係9嘅3倍啦，咁得9加9加9，咁等於咧27。嗱，如此類推啦。9乘以4等於36啦，9乘以5咧係45，9乘以6咧係等於54，9乘以7咧等於63，9乘以8咧等於72，9乘以9咧等於81，而9乘以10咧係等於90啦。好啦，跟住咧輪到咧應用題。嗱，先睇第一個例子。嗱，每樽橙汁係9蚊啦，買7樽橙汁需要俾幾多錢咧？咁睇睇個做法，就係買7瓶橙汁啦，需要付款係得9乘以7啦，咁需要咧俾咧63元嘅。嗱，跟住咧睇睇第二個例子啦。嗱，小巴嘅車費咧每人係9元，如果4個人一齊搭車嘅話，需要俾幾多嘅車錢咧？好啦，需要咧俾嘅車錢咧係得9乘以4啦，係得36元。多謝大家咧收睇咧我哋嘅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。祝大家啦學業進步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